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冬菇仔。我今日係參加學校嘅旅行，我哋去咗迪士尼。我哋而家去緊集合啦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，可以喺迪士尼同我最好嘅朋友玩。我哋集合嗰時等咗半個鐘，我哋大家都企喺度。Hello， 米奇！我哋大家一齊影咗張畢業相，個個都拎住畢業公仔，得我拎住米奇。我哋終於入到去啦，但係入到去都仲要等。我第一次參加呢個畢業慶典，第一次入展藝館。我哋終於入到去啦！呢，你哋有冇入過嚟呢？米奇啊！哇，好好笑啊！米奇，爸爸拎住隻米奇引我笑，米奇喺度俾掌聲我啊！歡迎大家嚟到香港迪士尼樂園迪士尼畢業慶典。點解我會拎住隻細米奇？因為我隻細米奇想見大米奇。之後我哋就出返去啦，喺出邊等。你哋係讀緊咩班啊？呢個就係我嘅朋友正柔，呢個就係我嘅好朋友冬菇仔。我哋後邊嘅 background 就係城堡啦。我哋成班一齊拋緊米奇畢業舞啊！我哋成班同埋我同希韻都喺度跑去執啊！我哋拋完之後，我同希韻喺度行，然之後就開始又去玩啊！我哋換埋衫添，耶！咁之後我跌低咗喎。我哋仲有個朋友叫許晴。我哋準備食嘢啦！我哋而家喺餐廳度。我嘅你冇得講喎。我哋準備食。我哋同個小朋友玩泡泡，我哋仲玩得好開心添。我哋行去排隊，我哋準備去玩了。你哋而家做咩嘢？睇飛天的士啊！ Now being prepped for your tour of Stark Tower. Your route will give you a beautiful view of the city of Hong Kong. When you reach Stark Tower, you'll be able to safely disembark for your up-close tour of the largest arc reactor in the world. But now, it's time for me to introduce you to your pilot today. 你哋驚唔驚啊，小朋友？我唔驚啊。你咧？又驚唔驚啊 ？Hello， 希韻咧？我有好多無人機啊！我哋而家去睇花車巡遊。我哋睇完之後，我哋去玩噗噗。我同爸爸媽媽架車喺後面，咁之後呢，希韻同埋許晴都同希韻個爸爸坐。入邊呢，好黑啊，但係呢都有好多好搞笑嘅公仔，你睇下。我覺得又黑又光啊！頭先呢 Kian 爸爸喺度 hello， 之後呢，阿媽咪出到嚟都係 hello， 佢哋兩個真係好好笑。我
我哋而家排隊玩旋轉木馬啦。雖然好好玩，但係呢，玩得呢好少咯，好快就完啦。將會停止，請大家。安全就係禮賓啊！請嗰兩個望下把聲裝㗎。好啦，行啦行啦。之後我哋去咗睇魔術表演，佢哋都覺得好好睇。睇完魔術表演之後，我哋就去咗小小世界。其實呢，我同希韻都識唱呢首歌。世界真細，笑笑笑，笑得真奇妙妙妙。係啊，你哋而家睇緊咩啊？我都唔知係咪？我都唔知啊，陣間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哋咧睇完戲之後就走啦，然後我瞓晏覺，夜晚就食嘢。我哋而家走啦，冬菇仔拜拜。冬菇仔就嚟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多謝合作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可以同我朋友玩喺迪士尼。不過我哋今次冇玩到小飛象，其實我好想玩。拜拜。